上一集就講到去完藏王，然之後去咗瀨見溫泉住咗一晚。今朝一 check out 之後，我哋就再去秋田同埋青森嗰面啦。一覺瞓醒見到個天，今日仲大雪過之前嗰幾日啊！喺瀨見溫泉，我哋揸返車落去美花澤市食千本團子，然之後再去銀山溫泉行下條溫泉街。去完銀山溫泉，我哋就再去湯澤市啦。而湯澤市呢，有最出名嘅烏冬同埋酒廠，我哋都會去參觀嘅。最後我哋就會上埋去秋田，住喺秋田市噶啦。據講呢度嘅日式團子係用大石田最高級嘅米嚟整噶，你哋睇下啲配料多到可以當飯食添啊！頭先就衝擊完個味蕾，依家就去衝擊下自己個眼球啦！我哋出發去銀山溫泉啦！喺冬天嚟銀山溫泉，嚟之前記得要上網 check 下呢度嘅狀況啊！由於近年有太多遊客嚟銀山溫泉參觀，所以而家會有個人流管制同埋車輛管制噶，所以我哋要轉呢個 shuttle bus 先至可以入到去噶。呢條溫泉街其實10至15分鐘就行完噶啦。佢除咗有戶外嘅免費粥湯之外，最為人熟悉呢就係呢間倫敦屋旅館啊。如果有睇過《千與千尋》或者阿信的故事嘅你，應該對呢個地方唔會有太陌生嘅感覺，因為佢嘅靈感係嚟自呢度嘅。行完銀山溫泉，睇完靚景，就梗係醫下肚啦。喺秋田縣稻庭烏冬都好出名噶，喺間餐廳隔籬都仲有佢哋嘅鋪頭，可以買啲烏冬返屋企自己慢慢煮。至於我哋喺秋田縣參觀嗰間酒廠就叫做美酒爛漫，有成100年歷史咁多噶啦。成個參觀嘅過程我就冇拍低啦，對清酒有興趣嘅你記得早啲去預約啦。揸咗個半鐘頭車，終於嚟到秋田市啦。本身我哋就想食依間居酒屋嘅，不過由於我哋冇 book 台，而且 walk in 亦都冇位喎，所以就食唔到啦。喺指定嘅日子同埋時間裏邊，呢一間居酒屋會有個那瑪哈嘅表演。如果你哋 book 到嘅話，不妨去試下。最尾我哋就揀咗另外一間居酒屋，試埋秋田最出名嘅米泡饃啦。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，嚟到第5日啦，買埋今朝嘅早餐，我哋就繼續出發啦。離開咗秋田市之後，我哋就繼續揸車向北走，去咗北秋田市。喺北秋田市入邊可以睇到關於一啲秋田犬嘅嘢嘅喎。然之後我哋要揸2個鐘頭車先至會去到青森噶。唔知道大家有冇睇過關於黑池嘅故事呢？佢嘅故事係講因為主人喺返工嘅時候離世而等唔到主人返屋企，不過呢隻黑池就每日都喺車站等個主人返嚟，後尾俾人發現咗之後就拍咗成電影啦。所以有時有啲動物係你最好嘅朋友，亦都係你屋企人，有時仲好過人添啊！去完秋田犬會館之後，我哋就去埋秋田犬之鄉。會館呢係一個博物館嚟嘅，而呢個秋田犬之鄉係一個專賣 souvenir 同埋俾大家打卡影相嘅地方嚟噶。喺呢度仲可以見到真嘅秋田犬添。
晏晝求其去壽司郎食啲嘢之後，就繼續揸車上去青森啦。根據資料顯示，學之武橋係用咗3年嘅時間，喺1994年完工嘅。佢全長大約有300公尺，而且係用青森嘅檜木建造㗎。而點解呢條橋會叫做學之武橋呢？係因為以前有好多學飛嚟呢一個地方休息，喺呢度嘅村民就有一個命名比賽，後尾就揀咗呢個名啦。各位觀眾真係唔好意思，我知我哋兩個真係好無聊，但係一睇就知我哋兩個唔係出世喺會落雪嘅地方啦。相距半個鐘嘅車程，我哋就嚟到高山道學神社啦。唔知道大家上網有冇睇過一個地方有好多鳥居，彎彎曲曲咁樣，就係呢個地方啦。要睇靚景就梗係要付出啦。大家見到條樓梯幾長，行到頂頂嘅位置就會見到幾個小小嘅神社，然之後要落返山先至會去到戲屋㗎。落返山之後，第一眼就會即刻見到呢個日式庭園㗎啦。高山道學神社呢個地方真係好舒服，雖然今日就冇落雪，冇雪景伴襯，但係呢度空氣清新，人煙又稀少，真係任你點行點打卡都得，真係好過去京都逼啊！話咁快又天黑啦，即刻揸返車落去青森市中心先。不過去到商店街，其實好多鋪頭都已經閂門啦，得返少少餐廳。而家其實7點鐘都未夠㗎。一講起青森2個字，應該大家都會諗起蘋果，所以好多遊客都會嚟 A Factory 㗎，因為入邊有好多蘋果嘅產品賣，而且入邊都有幾間餐廳同埋小食賣㗎。玩咗成日，依家到晚飯時間啦。喺依間居酒屋有個俾你吊帶子嘅體驗，而且吊到上嚟嘅帶子有3種食法可以俾你揀嘅，而我哋就揀咗燒啦。真係唔好講笑，粒帶子都幾厚肉㗎。今日嘅行程就完咗啦。嗱，我哋仲有最後一集㗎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個 channel，留意我哋最新嘅影片啊！